名啊？邱俊賢。你幾多歲啊9。讀緊咩幾多年班啊4年。讀緊4年班。咁你平時翻學翻幾點？放學放幾點㗎？7點幾，跟住放學12點半。跟住就唔使再翻㗎啦。唔使。即係翻上晝嘅啫。係。咁一個禮拜翻幾多日啊？有星期六有時長週短週，有時6日，有時5日。咁星期六咧？星期六如果要翻學嘅話，翻幾點㗎？8點鐘翻到學校，都係12點半放學。咁你平時放咗學會去邊㗎？翻屋企。跟住咧，都會做啲咩㗎？有時出街食飯，咪自己揾間餐廳食嘅。咁之後咧就翻屋企啦。係。咁翻到屋企你會做啲咩啊？做功課。做功課，大約一日做功課做幾耐到㗎？2-3個鐘。2-3個鐘做晒㗎啦。係咪？2-3個鐘做晒。咁你通常幾點做晒功課啊？3-4點到。3-4點做晒。咁你做晒功課，你會做啲咩㗎？溫書。溫書咁勤力？爹哋係我溫嘅啫。係咪㗎？日日都溫？係。溫啲咩書啊？中文、英文。溫幾耐啊？識咪溫完咯。即係溫咁大約咧，平時即係大約會溫幾耐到㗎？2-3個鐘啦。2-3個鐘，咁即係溫到幾點啊？食飯啦。溫到食飯㗎啦。吹水唔抹嘴。係喎。係咪真㗎？有啲時有溫書溫過2-3個鐘啊，放學我都未聽過。咩啊？唔好同我講嘢。你媽咪亂講嘢咩？你係咪真係溫書溫咁耐㗎你？差唔多啦。你冇打機嘅咩？冇機打，部 NS 唔見咗。唔見咗，有冇打電腦啊？電腦中病毒。中病毒，咁跟住咧，所以就冇得打。係。咁以前真係有啦，係嘛？以前啊，係。咁以前問翻你翻學放學先，咁你翻學嗱，你溫書，咁食完飯咧，食完飯你睇電視，食完飯做啲咩？食完晚飯。睇電視。跟住咧？瞓覺咯。跟住就瞓覺啦。咁你通常譬如你放咗學，食完飯喺屋企做功課溫書，咁通常都係自己做，係自己喺度做功課溫書嘅啫。唔識就問媽咪爹哋咯。咁譬如你話之前咁啦，咁之前你電腦未壞，仲有 NDS 嘅時候，咁你會幾時玩佢哋？星期六、星期日。平時翻學唔玩嘅。爹哋唔俾。咁你有冇自己偷偷地玩啊？冇。真係冇。夜晚有咯。夜晚有，即係做完功課先。媽咪、爹哋俾嘅。你成日溫書讀書好叻㗎咯喎。唔係啊。唔係啊，係咪真係成日溫書㗎？嗰一日我就唔記得晒啦。哇，係啊。咁譬如你翻學咁啊，有冇小息㗎？有3個。小息你3個咁多啊？小息你通常會做啲咩㗎？玩。玩咩啊？跑嚟跑去。即係成日同啲同學跑嚟跑去。係咯。有冇啲咩遊戲玩㗎？魔術師咯。咩係魔術師啊？跑嚟跑去，俾做嗰個捉到，咪要定型咯。即係有個人做捉嘅。係。咁如果即係你跑啦，咁總之跑嚟跑去嘅啫，佢就要捉你哋。係。咁跟住咧？捉到咪定型咯。咁你就要定型啦。係咯。咁你就輸咗㗎啦。唔係啊。咁跟住咧？捉晒所有人變晒定型先輸啫。即係一個做咁，譬如如果佢贏咗嘅，咁點啊？咁有冇？重猜全部人。全部人重猜。即係再猜多次，輸咗嗰就做足。係。咁仲有冇其他規矩咁啊？唔可以喐咯，定型嗰陣時，喐咗佢要同做嗰個猜。咁如果猜輸咗就即刻嚟做咁樣啦。係。即係捉到都未係輸住嘅。係。咁譬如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唔俾佢哋捉㗎？走咯。
咁淨係走嘅啫，即係冇得其他，譬如我匿埋咁，或者我冇啲咩係令到可以唔第一捉個方法，係最先猜人，然後走佬，哦，走得後手。哦點樣最先猜人？即係一大班人猜嘅，最先猜人嗰個就走先。就可以走，即係可以走到好遠或者匿埋咁啦。即係我出剪，成扎人出包，跟住我咪贏咗咯。咁我走先，跟住輸咗嗰扎就再猜咯。嗯，咁就猜到最尾輸，即係最尾都係輸嗰就捉人啦開始。哦，所以第一個猜人就會贏。呢個遊戲叫咩名啊？魔術師。魔術師。咁仲有冇其他嘢玩嘅你哋？冇。冇，就係玩呢個。咁你覺得好唔好玩啊？冇啊，行嚟行去，跑嚟跑去。好唔好玩啊咁？最搞笑係俾人捉嗰陣時候，攬埋一嚿，喺度互解。可以解㗎？梗係得啦。點樣解啊？掂佢。掂佢，即係你哋，譬如我未俾佢捉到嘅，你俾人捉咗。係。咁你亦定咗型，咁我掂一掂你，咁你就可以跑翻㗎啦。係。係嘛？係。哦。咁仲有咧？仲有點樣玩㗎？冇乜。冇㗎。咁好唔好玩啊？點咧？點解好玩嘅？俾人捉嗰陣時候定型搞笑咯啲人。嗯。有啲人好驚啊！咁就好搞笑，所以。咁你通常淨係男仔玩定係即係有冇同埋啲女同學玩㗎？成扎男仔。嗯，冇女仔嘅。一個都冇。嗯。咁你哋通常小息，咁你哋譬如你放咗學或者做完功課嗰啲，有冇出去同啲同學咁樣玩㗎？冇。冇。即係通常喺屋企做功課嘅啫。嚇？即係通常留喺屋企做功課嘅啫。咁NDS 嗰啲咧，中唔中意玩 NDS 啊？中意。咁你之前淨係星期六日先玩嘅啫。星期六、星期日。咁你一玩幾耐㗎？冇乜㗎，玩下停下，玩下停下咁。即係可以玩成日，就玩下停下，玩下停下咁樣。咁你覺得好唔好玩啊？記得。點解好玩嘅？中意啲遊戲咯。有咩遊戲啊？你玩開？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。Mario Kart 有冇玩？冇。咁 Mario Party 咧？咁你玩開啲咩 game 多啊？孖寶賽車。變形金剛。咁呢啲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點解你覺得呢啲好玩嘅？因為可以飛嚟飛去咯，啲變形金剛。啲變形金剛可以飛嚟飛去。攞到噴射機，喺空中炸人。即係可以炸人，你就覺得好玩啊？好興奮係咪？有冇得過關啊？嗰啲咁樣嘅？有。咁譬如你話嗰個魔術師啊，係咪？咁魔術師同埋呢啲 NDS 咧，你覺得邊個好玩啲啊？NDS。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因為好玩啊！咁有啲咩原因，或者有啲乜嘢令到你覺得魔術師會冇 NDS 咁好玩，或者 NDS 好即係幾時玩都得咯。NDS 可以幾時玩都得。咁所以就仲有咧，仲有冇其他？魔術師一定要揾到人先有得玩。咁但係譬如如果我而家可以幫你揾一大班同學啦，咁跟住但係又有 NDS 喎，咁你會揀玩啲咩咧？玩就 NDS，玩就魔術師。定係可以揀一個？玩魔術師。玩魔術師唔玩 NDS。點解啊？玩完之後翻到屋企自己再玩。冇㗎啦！如果你淨係玩魔術師就冇得玩 NDS 㗎啦。總之你一定要兩樣揀一樣啦。魔術師。都係魔術師。點解啊？魔術師好玩啲咯。但係你頭先話 NDS 好玩啲喎。好混亂啊！好混亂啊！你諗清楚啲先。NDS。NDS，仲有邊個 NDS 啦？點解嘅？因為 NDS 冇咁嘈咯喎。即係覺得魔術師好嘈。成扎人喺度亂嗌咁你就覺得唔好啦。啲人輸晒，同人追兩個人爭嘅時候，
跟住出邊個叉燒長成扎人喺度一路跑一路咁樣。咁就好嘈啦，所以你就唔中意咁嘈。咁仲有咧？仲有冇其他？即係淨係因為太嘈，所以你就中意玩 NDS 多啲。